啱㗎啦嘛。點解你又要報個司機咧？仲有啊，佢曾經講過話叫個司機咧就唔好喺度撈喎。咁你係咪惡人先？都唔係好串嘅，個司機都唔敢落車。個司機唔敢落車都，你話串唔串啊？嗰個人我睇都唔係男上女嚟㗎啦，嗌真係叫你以後唔好喺度撈嗰啲。唔得咪唔得，咪走咗去行咯，係咪啊？喂，個個司機都係㗎，都會有呢個情況，比如佢上咗你架車，咁唔搭你架車，梗係有兩句講下㗎啦，係嘛？邊個司機冇啊？標係落咗。唔係有佢都有個案情有講話俾佢聽話，我而家開冷氣俾你咁㗎嘛，案情都有寫㗎。佢話我唔搭你架車啊，咁就開車走啦。而家呢個咧就咪係提升到話你要求啲的士提啲的士咪死咯，明唔明啊？你唔諗呢啲啊？等下會停呢啲事咯。佢而家就喺彌敦道嗰陣時點幾鐘咯喎，夜晚點幾鐘喎。即係總之呢單嘢而家就係嗰個消防員咧去告個司機嘛。咁你講係你呢啲通常乘客如果正常嘅嗌兩句就行得去㗎啦，邊有乜理由會告人哋嘅啫？佢就係因為佢本身就係紀律部隊，佢識法律咧佢就告你咁啊嘛。咁樣如果你話呢種就係伸延落去，日後你啲司機捉到話俾人告啦。我嗰日去聽佢審咧，佢仲嗰條友仲鬼拍尾走，話拍佢嘅車添。